開始咗啦。好啊，好啊。 Hello，等你我好，你好。睇先。我望一望，我哋應該咧開始咗呢個直播嘅頻道啦。咁應該咧就係喺呢個Facebook 啦，同埋咧喺呢個YouTube 啦，應該咧6個小孩媽媽2個頻道咧係同步咧都大家去睇到嘅，係啦。咁咧，Hello，大家好。咁香港嘅時間咧，應該咧就係就嚟食飯或者食緊飯係7點鐘。咁咧，而我哋喺澳洲嘅時間咧，如果以墨爾本嚟講咧，我哋就係已經係夜晚黑嘅10點鐘啦，係啦，大家好。咁咧係啦，咁今日咧就非常之感恩啦，因為咧請到2個嘅朋友啦、專家啦嚟同我哋一齊去分享。哇！呢個題目咧應該係咧近日咧即係好 hot、好熱門嘅。究竟即係係咪有啲人要去透過讀書咧去到做移民，或者係其實舉家移民，其實升學咁樣？因為可能有朋友仔咧今日咧都睇係咪今日咧？好似今日定琴日啊？琴日啊，睇到明報咧就我都感恩啦，被邀請咗咧寫佢哋一個開始寫親子版嘅一個專欄啦。咁而就係叫做澳洲生活夢想飛，咁所以咧不少咧6個小孩嘅媽媽嘅朋友仔啊，我哋啲朋友仔咧就知道我嚟咗墨爾本咧，就應該大概50日啦，已經係啦。咁今日咧仲要好震撼地咧150箱嘅嘅行李係咪？我哋嘅家當咧就到啦。咁而同步嘅咧就其實一路咧密鑼緊鼓咧，就真係去到同2個專家咧去到溝通咧即係當好多人好想知道嚟，但係咧就私信問我啦。我話我都答唔晒咁多嘅問題啊，咁不如就將佢咧擺喺呢個直播區裏邊咧。咁一陣間其實你哋可以問問題嘅，係啦，你可以喺留言打啦，或者係咧你亦都可以再去重溫嘅。咁所以咧，如果就住呢個問題，你覺得喂啱你朋友仔要睇喎，或者你啲家人咧，咁你可以而家咧就 share 呢個 post 啦，或者係分享啦，讓更多人咧去到即係睇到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咧就首先要介紹下咧我2個嘉賓先。第一個嘉賓咧就係咧ACE 係啦，一個留學移民嘅教育顧問啦，亦都係一個專家啦。咁而第2個咧會同我哋分享嘅咧就另一位男士啦。咁咧我都識咗佢都耐啲啦，因為咧我自己係透過咧一個叫投資移民188A 咧就嚟到墨爾本嘅。咁而亦都係透過 John Woo 啦，佢哋嘅移民顧問公司係啦，叫做叫阿 John 講啊，佢個名嚟嘅。胡康波移民顧問。好似我叫阿 John，我自己叫阿 John。咁咧就係啦，就應該如果你有機會去澳洲嘅朋友仔咧，你都應該會即係如果你想揾公司嘅咧，其實佢應該係其中一個都幾出名嘅一個即係投資移民專家，已經唔知幾多年到好多年啦。你睇個樣唔似係咪？佢好似食咗呢啲叫做嗰啲叫做咩話？即係長生不老嗰啲係咪啊？即係見到佢係啦。咁咧係啦，即係同埋好風趣嘅，即係亦都咧佢嘅其實佢嘅有酸抱味我就唔知啦，但係佢嘅仔咧就已經係接緊佢嘅班咧，即係有陣時去教我哋點樣去移民㗎啦。咁所以咧，不如咁啦。首先咧問一問啊，首先歡迎大家先，同大家講個 hello 先，我兩個朋友仔。咁咧同埋咧就要問一問 Samantha 啦，即係其實個問題嚟啦，就係好多人要即係想知道點解會如果要移民嘅時候咧要揀澳洲呢個地方。咁你係專家啦，即係你可唔可以俾啲建議大家？ Hello， 大家好啊！咁係啦，都介紹多次自己啦。我叫 Samantha 啦。咁其實我公司名係叫 AEC，好好嘅澳洲教育顧問。
Australian Education Consultancy，即係 AEC 咁樣，即係好好嘅。點解澳洲係一個升學嘅熱門地啊？其實好耐以前都已經係㗎啦，我亦都可以話係幾有 bias 嘅，因為我自己都係喺澳洲讀書啦，都住咗好幾年。咁其實最主要第一個大原因咧，就係澳洲係一個好安全嘅國家啦。即係我諗媽媽都知啦，即係如果我話要俾個小朋友去外國讀書，其實安全性係第一大考慮啦。咁澳洲不容置疑嘅係一個好安全嘅國家，佢第一槍械係唔會係無啦啦喺城市度出現啦。第二其實佢所有嘅交通啊各方面其實都係好安全，亦都係好發達啦。咁所以呢一個係好多人揀澳洲嘅原因。第二大原因係乜嘢嘢咧？就係其實你唔好睇澳洲得嗰40幾間大學，但係其實大概有超過60%嘅大學咧，都喺全球排名嘅頭2% 嘅大學嚟嘅喎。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睇到，雖然澳洲相對上，如果你話比較起英國啊嗰啲大學，可能咧連即係嗰啲學校歷史冇咁悠久啊，但係其實你見到佢喺國際間嘅排名又好高啊，佢個教學水平好高，甚至乎佢講緊嘅係全球嘅即係個畢業生就業率啦。譬如其中一間悉尼大學咁樣啦，佢係全球大學畢業生嘅就業率最高嘅頭4名嚟嘅。頭3名係邊個咧？其實大家有可能估到嘅，就係美國嘅 Stanford 啦、美國嘅 Massachusetts 啦，同埋應該係 UCLA 嘅，我冇記錯。咁第4就已經係我哋悉尼大學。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佢嗰個教育水平真係非常之高。再嚟係乜嘢咧？其實閒閒地我講任何間大學咧，佢都會有多過400個 degree program 俾學生揀。咁所以呢一個 program choice 嘅多元化嘅程度咧，係變咗學生基本上你講得出你有啲咩嘢興趣咧，你都必然會揾到一個課程係啱你。咁所以就都好多人會揀，咁但係可能我相信喺呢個頻道呢個平台度睇嘅，可能會有啲咧啲家長小朋友係細個啲嘅，咁可能你講緊大學咁細個嗰啲點算咧？咁其實因為香港個教育制度咧，其實同澳洲個教育制度都有幾類近嘅地方嘅。香港就6年小學6年中學啦，係咪？咁其實咧澳洲咧都係嘅，6年小學6年中學。咁因為澳洲位處於南半球啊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嗰個學年嘅開始咧就會係年頭去到年尾啦。咁香港就係9月去到5月㗎嘛，咁好多人就中間半年有咩好搞咧？咁正就係因為佢有呢半年咧，就非常之適合香港嘅學生啦。因為咧好多時香港始終雖然話香港好多國際學校係咪？好多學生都會我由細到大都係讀國際學校，英文好好。但係始終都需要一個適應期嘅，咁所以好多時我哋都會用呢個半年時間咧，就去做嗰個適應期咯，上下英文班啊，上下一啲學前預備班啊咁樣，咁然之後就開始一個新嘅學年去適合朋友仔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個教育制度嚟講咧，就會變咗俾香港嘅學生好容易適應到當地嘅生活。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原因，點解澳洲係一個升學嘅熱門地方咯。希望解答到你嘅問題，你會唔會仲想問多啲？可能有啲細個啲嘅就會想問話即係公立學校啊、私立學校啊，我點樣揀咧？咁其實國際生咧係可以揀公立學校嘅，不過就會可以選擇嘅學校種類或者學校數目會相對上少啲啦。咁所以都偏向比較多學生係揀私立學校。咁私立學校都會仲有分譬如係咪教會學校咧，定係唔係教會學校咧？咁有啲學校會講到明話某乜嘢 Christian College 咁樣嘅，咁嗰啲就一定係教會學校嚟㗎啦。咁有啲咧就可能都會有陣時香港聽到都會聽到呢啲名嘅，咩聖 John 啊、聖 Margaret 啊呢啲，咁都會係一啲教會學校咯。咁相對上都比較多學生想揀嗰啲，因為始終課外活動又會比較多啊，設施又會比較完善啊咁。咁亦都有啲家長話，我都係想俾小朋友過去先喎，咁樣遲啲自己先至再 join，或者係等緊移民批喎，不過都想俾小朋友過去先。咁呢啲更加會揀私立學校咯，因為私立學校先至會提供寄宿嘅 facilities 啦。咁公立學校咧就冇得寄宿，咁變咗如果爸爸媽媽唔喺身邊嘅話，咁佢就要喺當地人嘅屋企嗰度住㗎啦。
咁係啦，因為一講學校咧，就我自己就做咗一 round，因為我哋全部咧都係入到同一間學校嘅，由呢個18歲去到咧叫做 prep 啦，5歲我嘅最細嘅老六咧，其實都去到嘅。咁因為我就選擇咗揀私校啦，咁所以亦都係揀教會學校啦，有宗教背景。本身咧其實咧，如果你問咧以墨爾本我澳洲唔係即係個個都係啦，但墨爾本咧，我自己就會發現咧，都好多其實疑似係姓乜嘅學校嘅，因為即係佢係曾經英國人統治啊嘛，咁所以某程度上咧，你會發現咧，即係會有啲呢啲特色嘅。但係咧，佢就算佢嗰個學校係個名係姓乜咧，其實佢未必咧係一間宗教學校嚟嘅。即係帶有宗教嘅，但係調翻轉咧，如果好似我咁樣，喂，原來我哋好心儀，即係想佢哋喺信仰根基上邊咧有建立嘅咧，咁你就真係要去揾啦，同埋要一早去到即係報名啦。咁我哋咧其實就某程度上咧，喺我生第4個時候咧，其實我老公已經做咗 apply 㗎啦，咁所以咧佢係咁遠嘅時候咧，而家我嘅老四已經幾多歲啦？10歲啦，即係基本上係幾年前啦，即係已經係 apply。因為你會發現我嚟到咧，原來我哋即係以 Melbourne 為例咧，得3間咧係呢啲叫做即係有宗教背景為即係比較 hot 嘅學校啦。咁好多人都話咧，喂，你排到啊？咁好嘅，佢哋排咗2年都未入到。咁你話啊，咁點算咧？係咪即係要一定要爭先嚟到咧？咁佢哋好多人咧，真係讀嗰啲叫 local school 嘅喎，即係咁就要點咧？咁就可能咧就要花啲心思咧喺嗰個住屋方面啦，因為咧澳洲講明嘅啦，你住喺嗰個 catchment area，即係嗰啲校網區咧，其實咧就係嗰條線嘅啫。咁你咧就一定會派到去嗰間學校，咁所以某程度上咧，譬如我哋住緊 Doncaster East 啦，或者 Doncaster 啦，呢啲咧都幾熱點嘅，所以啲樓咧應該都炒得高少少係咪啊？都係嘅，係啦，咁同埋但係總之你住得到入去咧就 OK 啦。咁好啦，如果一講私立學校啦，咁啊要問一問 Samantha 啦，咁喂父母其實咧要 budget幾多先至即係要俾小朋友去出國讀書咧？呢個真係我諗大部分家長應該我見過嘅家長應該問完我可唔可以去，第二條問題就問我我要幾多錢啊咁樣。咁嗱頭先講過啦，公立學校的而且確平好多嘅，我一陣間講個數字出嚟你就知㗎啦。咁但係佢有佢嘅好處的而且確，但係特別係 Covid嘅呢段期間啦，就少咗好多人揀 public school 嘅，因為始終都係要安排住宿嗰個問題啦。咁唔喺度吊住大家嘅胃口啦。咁 public school 咧，大概我哋就睇緊係講緊14,000至23,000澳紙一年。咁啊睇下邊一個城市同埋咩學嗰個叫年級啦。因為越高年級嘅咧，就會相對上越貴嘅我哋啲學費。咁私立學校又點咧？私立學校其實係大概如果一般嘅，譬如我哋講緊係普通嘅私立學校，唔係特別講緊乜 Christian College 呢一類呢啲嘅話咧，咁都會係講緊個 range 係35,000至55,000K per year 起跳嘅，其實係咁就譬如昆士蘭省嗰啲咪會相對上相宜少少咯。咁但係如果你講緊嘅係譬如悉尼啊、墨爾本啊呢啲咧，相對上學費就會貴啲嘅啦。咁 Christian College 咧，可能媽媽都會多啲 experience 啦，係咪都相對上平少少嘅，應該就會。我哋咧因為就算 Christian College 咧，佢應該係都有啲政府嘅資助嘅，同埋咧犀利啦！你知唔知咧？佢咧即係你收第2個咧係打折收你學費嘅，第3個咧就再折多啲嘅。我咧由第4個、第5個、第6個咧，其實係免費讀書嘅，即係咧，即係某程度上咧係好犀利嘅。啲人話：哇，你賺晒啊！都係嘅，即係如果你問如果揀私校而你又係好似我咁樣有好多小朋友嘅咧，咁你就真係好划算啦。咁呢個都係意外驚喜，即係我都係嚟到，其實我先知道原來咁抵㗎。我哋係啦，你講得啱啦。
咁咧OK，要問一問啦。咁歲數方面啦，即係譬如果真係要小朋友嚟入學啦，Samantha 你覺得咧，其實咩歲數值得即係帶小朋友嚟讀書咧？咁樣嗱，睇翻啦，如果我哋係淨係俾小朋友一個過去嘅，咁因為咧啲學校其實佢哋都會有個最低收生嘅年級嘅，咁通常就會係7年級，即係香港嘅中一。咁簡單啲嚟講，就香港完成咗小學，咁我哋就過去開始中學咁樣啦。咁呢個係如果小朋友單獨去嘅就係咁樣。但係如果咧，另外一啲做法就係爸爸媽媽其中一方湊佢過去啦，我哋呢啲叫做有個陪讀簽證，或者我哋成日講笑嘅就係媽咪過去陪太子讀書。咁樣嘅話咧，其實就再細個啲都得嘅。咁我哋有啲係講緊3年級、5年級都已經係可以㗎啦。不過要留意嘅咧就係其實頭先講過啦，有最細嘅嗰個 lower limit 㗎嘛，同樣地咧都係有個 higher upper limit 嘅。咁就會係10年級，因為咧大部分嘅學校佢哋都唔會喺11班同12班嘅時候咧收新生嘅，因為佢哋嗰個理念咧就係11、10年級、11、12年級係我哋個即係高中嘅年級啦，咁就要準備考公開考試入大學啦。咁所以咧，對於一個新生嚟講，如果我要你一開始就喺11年級，跟住好快你就要考公開考試咧，對於個學生其實幾唔公平嘅。因為佢適應啊各方面都未做得好嘅時候，佢學校嗰個考試表現都唔會好。咁所以好多咧都會係揀10年級咧就已經停，即係收埋10年級就停止收生啦。咁亦都有例外嘅 case 嘅，咁除非係話譬如小朋友佢本身啲成績咧都幾標青嘅，或者係佢本身喺香港已經係一個喺國際學校讀書嘅學生。或者係甚至乎已經喺香港嘅澳洲國際學校讀書嘅學生，咁佢哋都會願意孭一個 exception 咯。但係大部分嚟講咧，就係10年級就會係個 upper limit 嚟㗎啦。咁當然我哋話咁我大個啲嗰啲點算咧？即係你而家一路講中學啊嘛，係咪？咁大個啲點算？咁其實咧，如果香港嘅同學咧，佢喺香港中學讀到中五咧，咁其實完成咗中五之後，佢都會有第2條路徑係可以去澳洲讀書升讀大學嘅。咁就係我哋即係可能有啲喺線上面嘅朋友都聽過嘅，譬如嗰啲叫 foundation 啊、diploma 啊，甚至乎我直接入大學啊呢啲咁樣嘅 option 都會有咯。咁呢啲就會係取決於翻個學生本身喺香港讀到咩年級去決定啦。嗱，你一講呢一個咧，我就可以分享我自己嘅經驗啦。咁因為我嘅老大。其實老大咧就佢喺年齡方面咧，同埋佢喺香港其實已經係完成咗中五啦。其實佢係可以咧，一嚟到咧就入 Year 12，即係最後嗰年啊，即係出年咧就讀大學啦。或者係其實咧有一間墨爾本嘅大學咧，其實都收埋佢讀 foundation 嘅。不過咧，即係我哋屋企傾過，我哋商量過，我哋選擇咧，因為我哋好想我哋咧所有小朋友咧都可以即係去到神嘅身邊咧，即係有宗教嗰個嘅培養同埋餵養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全部都入同一間嘅基督教學校啦。咁而另外一方面咧，就老大咧亦都覺得佢唔想一嚟咧就係讀 Year 12啦。咁係點咧？原本係11添嘅，咁但係後尾咧就知道係啦，正就好似 Samantha 所講咧，11同12咧就好似我哋嘅中5、中6咁樣咧，即係以前嘅中5、中6啦，就預備入大學嘅係其實孖住連埋嘅，咁所以咧佢咧就自己決定咧就再同學校申請咧，我哋而家咧呢個叫做 Term 4，因為澳洲嘅學校咧係1月開學嘅，咁我哋咧學校叫我哋咧。9月尾嚟到10月入學，呢啲全部都係學校叫我哋嘅時間啦。咁我哋係 Term 4，我哋讀 Year 10。咁我哋咧明年我嘅大家姐咧，我哋屋企嘅大家姐咧就讀 Year 11同埋12，完成咗咧就可以去考大學啦。咁我哋正就係即係你頭先講嗰個嘅步伐咁樣去啦。咁同埋咧。順帶一提咧，其實真係嘅，佢哋咧好着重仲有一個 year 嘅，就係 Year 9。因為 Year 9咧，其實咧係會有一啲咧叫做selective school 嘅，即係咧例如我哋講緊嘅叫精英學校，基本上咧係要考入去嘅，係啦，考得入去嗰啲咧，
其實咧都係尖子嚟嘅，某程度上係喺嗰啲學校裏邊咧一啲特別嘅 subject 裏邊嘅尖子嚟嘅。咁係啦，咁亦都有人係會即係特登下入去到為自己嘅小朋友咧去到某啲嘅學術裏邊咧去做盡心咁樣咯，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嘅 understanding 啦，係咪啊 Samantha？都啱嘅，但係咧，其實都仲可以講多一樣嘢喎，因為咧 Year 9除咗頭先講話啊 selective school 之外咧，其實好多學校佢哋 Year 9都係一個好特別嘅年級嚟嘅，因為咧 Year 9就係喺佢哋嗰個teaching ethos 裏面咧，就係 boy become man， 由小男孩變成男士，或者 girl become a woman， 咁樣咧就係小女孩成熟啦，變成一個即係少女啦咁樣。咁佢哋會做乜嘢咧？因為澳洲即係室外，即係大家諗起澳洲啊，陽光與海灘啊，好多戶外活動啊咁樣。咁其實 Year 9咧好多時咧都會係有嗰啲叫做 outdoor education 啊，即係啲 camp 啊嗰啲咁樣樣。咁其實咧香港都唔少家長就會覺得啊，香港啲同學仔都即係比較溫室小花咁樣啦，咁就會特登喺 Year 9嘅時候揀去俾佢哋去揀上呢啲 outdoor education 嘅 camp。咁譬如有其中一間其實喺墨爾本都好出名嘅學校啦，咁私立學校嚟嘅喺 Geelong 呢一個 area， 咁佢直情咧就係叫做 Geelong Grammar。Year 9好特別，有啲家長好中意，點解咧？因為咧嗰一年咧佢哋會輪流嘅，有啲同學仔係上半年，有啲同學仔係下半年，佢哋會去咗一個特別嘅 campus。嗰個 campus 咧裏面特別在乜嘢咧？冇 WiFi，冇電腦，你如果同屋企聯絡咧就只能夠打電話，仲要唔可以慢慢打嘅。咁係點樣咧？就係寫信翻屋企啦，回歸翻最開初嘅時候，連 email 都冇。咁有啲家長 feedback 就話其實佢即係從來都冇收過小朋友用手寫信俾佢哋啊。咁就覺得好特別呢一樣嘢。咁同埋都覺得嗰啲同學仔上完嗰個 outdoor education 嗰個學期之後咧，真係成熟咗好多，好多嘢都可以自己處理到，唔再係少少事都要嗌媽咪啊，你點算啊？我要咁啊嗰啲咁。咁所以其實咧，好多家長都會考慮Year 9可以同佢哋試下呢一樣嘢喎，咁樣。係啊，好似去咗黃埔軍校咁樣啊！即係咧，其實有啲人係咩都冇嘅。係啦，喺疫情之前咧，其實我有啲朋友特登咧係 send 啲小朋友咧去黃埔軍校嘅，即係佢唔會去澳洲，咁佢就另外一個選擇啦。咁而咧係啦，咁我咧亦都有一個小朋友咧出年咧就係 Year 9㗎啦。咁咧講明㗎啦，係唔需要買任何其他校服，佢一年裏邊咧淨係着 sport uniform 嘅啫，因為佢同樣地咧就係 send 咗佢哋咧喺另一個 campus 裏邊咧上足一年課堂，咁啊全部都係課外活動嚟嘅，咁所以係正就好似 Samantha 你咁樣講啦。咁咧仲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即係相關嘅問題啦？我哋歡迎咧你去到發問啦，咁你可以喺留言嗰度咧打出嚟啦，係啦，咁以至咧我哋見到嘅咧，我哋啊即刻咧請即係兩位專家去同你哋去即係分享咁啦。咁好啦，就要問啦，喂，既然知道自己要揀乜啦，咁其實有啲咩嘅準備咧？即係如果要去海外升學。通常我哋都係第一啦，時間掌握係好重要嘅。咁不論係中學、小學定係講緊大學咧，我哋建議最好都係早一年去處理嘅，最起碼小學、中學尤其先。特別係你話揀緊一啲我哋叫做成日要排隊嘅學校啦，有啲可能係名校啦，有啲可能係單純係熱門嘅學校啦，唔一定係淨係睇成績嘅。咁佢哋都講緊可能係一年啦、年半啦，甚至乎更長之前就已經要開始準備。咁文件上面嘅準備係啲咩嘢咧？第一啦，有啲學校咧係會要學生考入學試嘅。咁我哋有啲standardize 咗嘅考試啦，考英文啦，考數學啦咁樣。咁亦都有啲學校咧係去考自己嘅入學試，咁就會睇翻你哋個學校嘅選擇啦。咁另外咧都會安排翻面試啊呢一類呢啲，咁去俾翻啲中學生嘅。咁至於大學生嗰啲嘅話咧，其實就相對上簡單少少，我哋只需要學生嘅成績就已經可以開始做報名㗎啦。當然唔同學科會有啲唔同嘅要求啦，咁但係整體嚟講都係成績為主咯。
我哋咧就冇去到做即係事前準備好啊！我哋叫唔叫多咧？我哋其實喺幾年前已經揀學校啦，咁可能叫多嘅。但係我哋嚟 settle 咧，就只不過咧係1個月嘅時間咧，因為佢收咗我哋啦嘛。咁譬如好似以我哋間學校為例啦，即係佢係一間基督教學校啦，佢咧好得意嘅喎，佢唔係 in。特別係呢間學校嘅，即係我諗成個墨爾本都淨係呢間，佢唔係 in 小朋友嘅，佢係 in 家長嘅。佢好睇咧，家長咧係一個乜嘢嘅即係家庭啦，或者係咧你點樣去做 parenting 啦，或者你嘅心智係點樣啦？我入到去先至即係知道原來係出名係咁嘅，即係。我都唔識嘅，但係我就有呢個體會咯。佢哋話啊，原來成個澳洲係得呢間係會好着重家長嘅咁樣咯。係啦。咁咧咁仲有咧，如果你問我咧，除咗 Samantha 講咧，即係要帶小朋友讀書嗰個 prepare 咧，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呢個係題外話，但係好緊要嘅，即係或者係。帶小朋友或者舉家要嚟啦，其實咧係心態，即係咧要 train 佢哋咧，因為要別離家人啦，要做好多好長嘅時間，反而唔係話我淨係揀咗邊間學校，我買啲咩衫，帶啲咩嘢家當嚟，即係呢啲 basic 嘢咧，即係唔講你都會做㗎啦，係咪？同埋亦都係啦嗰句啦，呢度咧其實。大部分嘢都買到嘅，所以你話係咪要所有家當帶過嚟咧？係唔使嘅。咁但係咧，同家人啊，同佢哋嘅小朋友朋友啊，去到做一啲長啲時間啊嘅離別啊，嗰種嘅即係關係嘅結連啊，其實我覺得咧係最緊要嘅，即係希望即係所有有心要帶小朋友，無論去邊個國家啦，即係可能澳洲係其中一個啦。你記住咧，要好好地咧 say goodbye，呢個係好緊要嘅一個即係時刻啦。咁好啦，我又要再問一問 Samantha 咧，嗰個即係揀學科啊，即係揀啲咩 subject 好咧？嗱，講得揀學科咧，就一定係講大學啦，係咪？即係小學、中學就冇乜咩學科好揀嘅啦。咁啊，我哋講下大學啦。其實咧，澳洲長久以嚟咧，都係好多人中意揀一啲同醫療係有關嘅學科嘅，即係當然會有嗰啲讀醫啊、牙醫啊、護理啊呢一啲啦。咁另外比較啲3-5年特別多人揀嘅咧，就係一系列嘅治療師啦，物理治療師、職業治療師、言語治療師、藥劑師、藥劑師，仲有呢個啱啱講營養師係啦，即係嗰啲司級人員啦，我哋就話咁就都係一啲熱門嘅。咁另外仲有啲唔係醫學嘅咩師係都幾吸引佢哋嘅咧，就係建築師、會計師同工程師。咁其實咧都會好多人揀，再加上咧工程師咧，我哋就會有個 branch off 嘅，都係一個師，嗰個叫做飛機師，係啦，都係好多人會揀喺澳洲讀嘅。咁當然我相信有啲情意結嘅，咁香港人其中一套好中意睇嘅電視劇啦，《衝上雲霄》係咪？即係而家講翻，可能都已經第2集都10年前啦，再之前推多10年嘅，咁就係個個都覺得哇型仔到不得了嘅飛機師。咁其實咧澳洲可以話係航空業即係飛機師嘅搖籃嚟嘅。比較出名嘅航空公司，佢哋嗰個 training program 咧，其實好多時都會係喺澳洲嗰度。咁譬如我哋成日都飛嘅國泰啦、星航啦、澳航啦，澳洲仲有 Virgin 啦，都會係喺澳洲嗰度 train 翻自己嘅機師。咁所以咧即係學飛行有個飛行夢咧，都好多時會揀翻澳洲嘅。係啊，係咪去 Adelaide 啊？係啊，去 Adelaide 佢係其中一個即係幾好嘅一個學飛嘅地方嚟嘅，即係環境又靚，咁佢又有自己嘅機場咁樣咯，係啊。咁呢個咧，即係除咗你話你嚟係讀頭先咧，Samantha講嗰啲 subject 係比較 hot 嘅咧，調翻轉咧，可能一陣間咧，我就要請阿 John 講咧，就係
好得意嘅喎，佢有得讀呢啲，但係如果你要咧移民咧，係啦，即係你將來譬如你話你讀書移民又好，或者你本身係有啲佢需要嘅職業咧，你移過嚟，你會容易移民啲嘅咧，又係呢啲職業嘅喎，佢哋都幾〜我自己聽完之後覺得咁得意嘅，即係佢哋其實開好多呢啲學科嘅喎，但係佢又好需要呢啲人咧，去到成為佢呢度，即係佢缺乏啊，佢要俾你逢親你係護士啊、醫生啊呢啲咧，要批你入嚟，或者係啦頭先講嗰啲物理治療師啊、營養師呢啲咧，要攞住一個呢啲叫做技術移民係咪啊？即係呢啲即係佢有個專才咧嚟嘅咧，又容易啲嘅喎嚇。咁呢個一陣間就要問阿 John 啦嚇。咁好啦，最後咧我要問 Samantha 多一個問題嘅，就係如果啲人要嚟澳洲係啦，咁佢係點樣去揀location 咧？即係夠有雪梨啦，有墨爾本啦、Adelaide 啦、Brisbane 啦。Gold Coast 時候應該少啲人讀書嘅，即係係多數啲人係應該點樣揀咧？通常咧，我同我啲家長啊去傾下偈嘅時候咧，我通常都問第一條問題：你有冇親戚朋友喺澳洲啊？咁啊，如果話有嘅咧，就通常其實心裏有即係都有個 preference 㗎啦。咁啊，通常都係 Sydney 啊、Melbourne 啊咁樣啦。咁如果話其實冇㗎，你介紹啦咁樣，咁就好現實嘅。我哋睇如果中小學嗰啲，睇下你嘅 budget 如何啦。即係始終你嘅 Sydney Melbourne 嘅話，就真係各方面嘅使費都會係高少少嘅。咁如果你話其實我想揀一啲相對上相宜少少嘅，咁我哋就會揀翻 Queensland 啊、南澳或者 Adelaide 嗰邊啦咁樣。咁如果你話去到大學嗰個程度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去睇你想讀啲咩科啦。因為雖然我哋話澳洲有40幾間大學，間大學都有即係閒閒地300-400個 degree program，但係有啲學校咧就真係會冇某一啲學校學科俾你揀。譬如頭先我哋都講得多咗少少嘅，就係嗰個學飛呢一樣嘢啦。其實如果喺大學學位嚟學飛嘅話咧，暫時澳洲得2間大學有嘅啫。咁所以如果你有呢個飛行夢咧，你就只可以揀呢2間大學啦。咁如果你話我其實係想行醫嘅話，咁其實喺澳洲可以俾你直接入讀醫學院嘅，亦都係可能有大概5至8間嘅大學係有醫學院直入嘅咁樣。咁你又會有一啲 limitation 啦。咁或者有啲同學仔香港都幾多呢啲同學仔，其實我中意動物，我想做獸醫，咁又係得幾間大學有嘅啫。咁所以呢啲都會係我哋去揀學校或者揀 location 嘅其中一個指引啦。咁另外咧就會係有啲同學就會我喺香港已經過慣咗一啲好匆忙嘅生活啦，好多時咧唔識得停落嚟嘅，或者佢唔可以停落嚟，佢一停落嚟就覺得自己唔知係會 panic 嘅。咁嗰啲嘅話咧，就有啲同學佢哋會揀翻 Sydney 同 Melbourne 啦，因為始終咧個生活步伐同香港比較貼近。相反，亦都有啲人話我喺香港受夠啦，呢度真係太多人太快啦，我想揀一啲慢啲嘅地方。咁佢就會去翻譬如 Brisbane 啦，或者係Adelaide 啦呢啲，咁就會相對上慢活啲嘅。咁有啲又話我其實想再慢啲，咁再慢啲會去咗邊度咧？再慢啲咧就會去咗 Perth 同埋去咗 Tasmania 啦。咁嗰度就真係應該都係最慢嘅地方嚟㗎啦。咁樣再嚟嘅有啲人就會揀風景啦。風景宜人嘅就一定係非 Tasmania 莫屬㗎啦，我自己覺得。咁或者有啲人係有啲好特別嘅喎，譬如我係特別中意紅酒，即係尤其是啲連我哋叫做成熟啲嘅學生啦，去讀佢個 master program 咁樣。咁可能咧佢又喺香港都習慣咗，我都幾中意飲紅酒喎。咁其實澳洲係一個好盛產紅酒嘅國家嚟㗎嘛。咁特別喺南澳省咧，佢就話讀wine marketing 啊、釀酒啊呢啲咧特別出名，咁佢就會揀嗰個地方。咁呢啲都係我哋其中一啲 guideline 去幫助學生去選擇，到底我應該點樣揀地方，點樣揀學校咧？咁所以如果你話我年中同啲學生傾偈，咁我最驚佢答我乜嘢咧？我冇所謂㗎，錢銀方面正常就 OK 㗎啦。有冇親戚朋友？冇㗎。咁你想讀啲咩啊？冇㗎，冇乜特別嘅。總之有學校收我就 OK 㗎啦，我畢到業就得㗎啦咁樣。咁呢啲咧我就最驚㗎啦，因為真係好難幫佢哋揀。咁當然我哋都有一套方法去幫佢哋嘅。
咁但係我都會建議，如果我哋都諗緊去外國讀書喎，或者屋企人諗緊我舉家移民，但係地方又未決定到嘅，咁不妨同即係學生做小朋友嘅坐低傾下。有陣時咧，佢哋你喺適當嘅引導底下咧，其實小朋友都可以講到佢哋自己想要嘅嘢出嚟嘅，咁就會幫助到佢去做一個比較合適嘅選擇咯。佢咧其實咧都有一啲嘅 open day 嘅，係咪啊？即係咧都會有㗎，係啊。係啊，有冇話邊個月份㗎？如果我哋講緊中學嘅話咧，通常香港比較大型嘅係即係啲學校飛嚟香港啦，比較大型嘅展覽咧就會係3月同埋6月嘅，for 中學生係啦。咁其實嚟緊我哋都已經知道係有㗎啦，嚟緊2、3年已經會有㗎啦。咁如果係 for 大學生或者有啲同學仔佢哋揀，譬如foundation 啊、diploma 啊，甚至乎 master program 啊呢一類呢啲嘅話咧，就最主要會擺翻喺5月啦、7月啦、8月咁樣咯。係。咁甚至乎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做呢個 school tour 嘅，你可以 send 個 email 咧去到申請咧，你心儀嘅學校咧約佢咧去到 tour，佢哋都好 welcome 嘅。不過你預咗咧，佢嘅回應咧就慢啲嘅，即係譬如話哇，今日你要問咧，佢聽日就會覆你。佢哋係啦，即係喺呢度做嘢，即係都係有一定嘅time lag 喺呢度嘅，係啦。咁咧，係咯，即係譬如以我哋為例咧，其實我哋冇家人喺度嘅。咁我嚟咧，其實就點解會墨爾本咧？就有啲朋友知啦，可能有啲朋友唔知啦。其實就係因為我先生以前喺呢度讀大學，咁所以咧，其實去墨爾本咧係佢嘅 dream 嚟嘅。咁只不過咧，我哋嚟咧就係佢嘅 dream come true，即係將佢嘅夢想成真咧，就要落地啦，翻嚟啦咁。好，咁咧，當我哋即係大概即係知道留學啦，咁我咧就最多人咧，其實首先要多謝 Samantha 先啦。咁如果你哋有問題咧，要問 Samantha 嘅咧，你哋就真係寫低啦，係啦，甚至乎係我哋過咗呢個直播，你都有問題嘅，你仍然可以留言，我哋見到咧都會盡能力咧去到即係同你哋去解答啦，都希望即係幫到大家啦。咁咧。但係近排最多人問我嘅咧，就調翻轉咧係，咦聽講咧開咗另外一個綠燈，其實不嬲都有嘅，係容易啲嘅咧，就係呢個叫做讀書移民啊，即係我一個 mature student，即係一個媽媽或者爸爸或者其實自己啦，即係有啲人冇結婚嘅，佢單身嘅，其實佢就係想透過自己先嚟讀書。讀完書啦，就可以落地攞簽證去到即係申請移民啦。咁咧，其中我呢排識嘅有啲朋友咧係咩咧？係好似我嘅夢想一樣喎。佢嚟到咧係讀法國藍帶喎。我聽到之後咧，喂，你要唔要讀下？我都想讀啊，咁樣係啦。咁即係煮嘢食啦，係咪？咁另外咧就有人咧就係讀神學嘅，嚟到呢度讀神學都有嘅。咁我就真係要請教 John 啊，即係如果朋友好多啦，就係話要透過咧讀書係啦，想去移民，其實成件事係點樣嘅咧？好，咁啊，以下落嚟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即係喺澳洲讀書，讀完書之後想繼續喺澳洲生活做嘢，咁啊點樣去攞個身份申請一個臨居或者永居。嗱，咁其實咧就即係 Samantha 講咧，香港父母又好，學生又好咧，就好中意去澳洲讀書嘅。咁其實讀完書之後咧，係留低工作或者做嘢咧，機會都好多。咁其實以往咧，好多畢業咗嘅學生咧，佢就喺畢業之後咧，或者畢業之前嘅半年咧，跟住開始申請一個技術移民，因為技術移民其實一直以來都有㗎啦。咁只要你係有足夠嘅分數咧，就可以攞到嗰個即係永居或者一啲臨居嘅身份。咁啊，其實一直都係有呢個制度嘅。咁只不過大家可能都知道啦，最近香港發生嘅事件咧，咁咧有好多所謂我哋叫救生艇嘅一啲咁嘅計劃。咁咧就方便香港嘅
即係持有即係香港特區護照或者甚至冇呢個 BNO 嘅護照嘅人咧，可以更加容易咧係讀完書留低。嗱，以往咧你畢業之後咧，咁你可以如果分數夠嘅話咧，係直接可以申請呢個居留嘅。我仲記得喺早幾年前咧，我就幫一位嘅即係佢喺當地讀醫科嘅一個即係女仔啦，佢媽咪咧，佢就畢業嘅時候咧嚟揾我，佢話：阿 John 啊，我個女咧就而家咧就醫科就嚟畢業，但係咧如果要做 internship 嘅話咧，一定要有 PR 嘅身份。嗱，因為咧其實咧醫科咧雖然係一個好熱門嘅一個嘅科目啦，但係因為個 internship 嗰個位咧係唔多嘅。咁如果咧你要做 intern 嘅話咧，你要有 PR status 嘅。咁佢嗰個媽咪當然好心急啦，係咪？即係話哇，我讀完書如果冇 PR 咁，我留唔到去做 intern 嘅喎。咁所以咧，因為佢女咧讀呢醫科係讀得好叻嘅。咁喺畢業嘅時候咧，就既然有間醫院咧請咗佢做一個即係個練習生咁樣啦。咁然後咧，因為佢讀書又好叻啦，咁啊考英文又好高分啦。咁佢係有足夠分數咧，可以直接即係讀完書之後咧，喺當地做咗1年嘅實習咧，就攞到 PR，然後順利攞到 intern。咁其實咧，我成日都話啦，機會咧係留翻俾有即係準備嘅人。因為咧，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想讀完書，想喺即係澳洲攞到一個居留身份，無論係臨居或者係即係永居啦，你必須要咧喺自己嘅英語啊，或者喺出嚟工作嘅時候咧，係要認識多啲嗰個行業啦，多啲接觸嗰個行業嘅一啲嘅工作機會咧，咁咧從而咧可以咧去入職，然後申請到一個即係一個居留身份，呢個係好重要。因為我見到好多嘅畢業生咧，咁可能佢讀完4年之後咧，其實嗰啲英文都冇乜進步喎。我就覺得佢，我話你點解啊咁？佢話咧就佢因為太多時間咧，就係同一啲香港人或者亞洲嘅學生咧，就係一齊玩啊。咁所以其實咧喺英語方面咧係冇點樣進步。嗱咁其實咧頭先我講啦，一直以來咧澳洲係有呢個所謂叫畢業嘅臨時簽證咧，係俾畢業生咧喺當地做嘢嘅。嗱咁啊最近咧喺呢個8月嘅2020年同埋呢一個10月嘅2021年咧，咁澳洲咧就分別咧就將嗰個即係我哋叫做畢業生嘅臨時簽證咧，由本來嘅2年咧係延長到咧係5年。咁咧就呢個延長嘅時間咧就可以俾到香港嘅學生咧可以多啲嘅機會咧喺澳洲咧去揾工作。咁因為有陣時可能即係佢哋可能以前咧就係話因為未必即係咁快脆揾到佢適合工作啦，咁而家時間長咗啦，咁佢哋咧可以多啲時間揾到佢嘅工作。咁呢個5年咧相當優惠，因為其他嘅 passport holder 係冇嘅，只係呢個特區護照同埋呢個 BNO 嘅護照持有人先有嘅啫。咁同埋咧就係話，如果你持有呢一個所謂我哋叫做即係臨時嘅畢業生簽證咧，如果你喺一啲嘅市區即係連續居住咗4年咧，你就唔需要計分，或者咧有某方面嘅一個英語嘅程度咧，你就經已可以申請永居。嗱咁呢個咧就一個非常大嘅一個即係寬鬆嘅政策啦。咁如果你喺 regional area 咧，你只需要連續3年喺當地居住，咁就可以申請永居。嗱咁當然啦，呢個咁嘅優惠嘅政策或者你叫做即係救生艇咧，大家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話，其實你讀完書，譬如當你係2年啦，咁你跟住喺澳洲需要居住3年或者4年啦，咁啊前後都可能講緊5-6年，包埋申請嘅時間。咁其實嗰個時間都唔短嘅喎，雖然佢係唔計分，或者你喺嗰邊讀完1年嘅時間，你都唔使考英文。嗱咁對某啲學生嚟講咧，呢個寬鬆嘅所謂叫救生艇咧，係真係好寬鬆啦。但係你又要明白，你攞到永居嘅時間咧，稍為係耐咗嘅。嗱咁即係話，我就都係我嘅
意見俾大家啦。其實原有嘅方案，譬如話你讀完書你夠分，你可以直接申請189。嗱，啱啱今日咧嚇，即係宣布咗2223年咧嗰個技術移民嗰個 quota 咧就多咗好多啊！我哋講緊差唔多近10萬個嘅配額。咁其實就係話，如果你畢咗業，你有足夠嘅分數，而且因為而家最近咧，佢哋揀嘅分數咧就接近咗個合格分65分，因為以往咧揀得好高分。嗱，咁我都建議大家就係話，你去讀書，你想留低，其實唔一定要用呢個救生艇嘅方法，因為救生艇嘅方法好耐。咁反而咧就係話，如果你嘅分數夠，你嘅英語嘅程度又考得比較高嘅，可以直接申請189。我相信咧，而家工黨上場咧更加需要人才。而家澳洲嘅失業率咧只係去到3.5%，咁即係換句話講咧，係需要大量嘅技術移民。咁其實就係話，你讀完書都可以申請。咁希望可以大家聽完之後咧，咁你諗一諗，你覺得係咪即係想係用呢個方法？咁但係都係句説話咧，我諗如果你係想讀書，透過讀書，然後跟住移民咧，都係早啲好啦，就唔係而家一啲我可能講緊話40幾歲去讀書啊，即係40幾歲讀書咧，即係講笑咁講啦，你仲揸翻本書，會唔會讀得入腦咧就唔知啦。咁即係因為你會知道咧，讀書都要考試啊，係咪先？你唔係話你唔使考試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大家都要考量下即係自己喺讀書嘅能力係點啦。咁同埋你覺得呢個時間係適合你，咁都係其實每個人嗰個考量都唔同。阿 Kobe 好似聽唔到你講嘢喎。係，即係話咧，如果你要揀咧，用透過讀書去移民咧，有幾樣嘢你要留意啦。第一咧，其實有冇年齡限制咧？係冇嘅，係咪？只不過係有嘅，有嘅。因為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話，你讀書跟住你要申請一個我哋叫永居嘛。咁佢其實個永居都係一個技術移民嘅一個嘅簽證嚟嘅。咁技術移民都有一個年齡限制，個45歲嘅有嘅。哦，所以咧，嗰個稍為好少少嘅，你只要喺50歲之前入到紙申請嗰個畢業生工作簽證就得㗎啦。咁所以唔係完全冇歲數限制嘅。係啦，所以咧，即係譬如我就唔得啦，因為我已經50歲啦，即係我讀完咧，其實咧已經係52啦。咁如果我想透過咧讀書嚟做簽證咧，就係唔得㗎啦，係啦。咁你仲要咧 in condition 咧，即係譬如如果你嗱咁講啦，如果你已經47，你想做呢樣嘢咧，你就要確保你係咧2年畢業，跟住咧你仲要喺你入紙順利裏邊咧嗰一年咧。即係你50歲之前咧，去完成晒呢件事。如果冇阻滯嘅，咁先至得，係啦，因為有年齡限制嘅。如果要用讀書，係咪？咁但係有冇咧呢個學科嘅限制咧？即係 subject，我話我一定要讀邊一類型先至可以做咧？暫時呢個救生艇嘅計劃就冇特別指定你讀咩學科，因為佢唔係計分㗎嘛。咁所以就係睇嚟就係好似好簡單。咁當然啦，未有第一批嘅獲批嘅人啦，咁啊應該就睇啲即係嗰個條文就冇話特別有限制嘅學科嘅。咁嗱，我頭先咧即係我要問清楚啊，呢個咧好似話喂不嬲都係技術移民都係咁樣去㗎啦，同埋而家呢個救生艇其實有咩分別話？佢個分別係你頭先講咗就係話，如果你慣常嘅技術移民係要計分㗎嘛，係要有 point test 嘅，咁咧就亦有好多嘅即係我哋叫 occupation list 啦，即係個職業嘅表啊，咁就較為比較複雜啲嘅。咁正如我講啦，如果你你真係去讀書，年齡都比較後生嘅，咁然後讀完書你可以申請，你唔一定要循呢個所謂救生艇呢個計劃嘅，因為救生艇嘅計劃都花時間嘅要。係，所以即係直情一讀完書咧就申請。可以講緊嘅叫
係咪已經唔係450啦？就係你頭先講嘅189同埋即係即係係啦，我哋叫 state nomination 或者 regional nomination 嘅，就係申請189，係啦，係咪係啦。 ？OK，咁啊唔知即係仲有冇啲咩問題啦？大家或者咩嘅 tips 啦？咁即係話咧喂，如果我啲朋友佢想嚟嘅時候，佢只要後生啲，咁佢咧就同埋喺讀書裏邊咧，係咪可以舉家一齊？嗱，如果係以一個學生簽證嚟講咧，其實係可以嘅。如果譬如我假設一家4口，媽媽嚟讀書，咁係咪可以帶埋爸爸同埋2個小朋友咧？係。爸爸同2個小朋友咧可以成為呢個學生嘅，我哋叫做 dependent visa holder。咁當然啦，小朋友睇返，如果佢係一個適齡嘅學童咧，都需要揾到間學校收佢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佢都係好細個，因為其實我哋都有啲客人係咁樣嘅，就係手抱 BB 咁樣就抱埋過去咁樣，咁係可以做得到嘅。咁變咗就會係不論媽媽啦、爸爸啦，佢哋攞到嘅都係一啲叫做學生簽證嘅簽證條款啦，我哋叫做係啦。咁然之後就再去繼續行佢讀完書，佢去揀譬如阿 John 頭先提及嘅技術移民啦，定係其實可能佢譬如 point test 佢真係驚喎，會過唔到喎，咁佢哋揀我哋講緊嘅450救生艇嗰一隻，咁樣佢都係可以舉家咁樣去做嘅。咁啊，大家即係可以諗一諗，你應該係屬於邊一類型啦。咁咧如果你哋覺得咧有即係further 問題啦，咁我哋都即係歡迎你啦。去到問2個專家嘅，係啦，即係其實佢哋都真係喺呢個市場上邊咧，即係好熟悉呢一個澳洲啦，無論係一個移民啦，一個係讀書啦。咁我都希望咧，即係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可以即係成為大家嘅祝福啦。唔知2個專家嚇，2位專家有冇啲最後嘅一個結語咧，要話俾大家聽？即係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嗱，除咗係頭先講一啲父母要留意啊，或者選啲咩科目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我自己都喺澳洲讀過大學啊，因為我讀 ANU 咧就係讀 Immigration Law， 同埋喺個 UDSA 我讀呢個 Master Marketing。我自己覺得咧，澳洲嘅學習方式咧係比香港，我香港我都讀過香港大學啦，咁我就覺得唔係一啲好死板式嘅教學同埋學習，即係我覺得呢樣嘢，我覺得係值得即係大家父母咧去即係可以考慮俾子女喺澳洲讀書，無論係透過移民嘅方式啦，或者送啲仔女去讀書也好。咁我覺得其實而家時下嘅年青人咧係需要多方面嘅發展，唔係淨係讀書本嘅知識，同埋咧就係譬如喺運動啊，或者係結交一啲朋友啊。或者係特別喺我覺得係 critical thinking， 即係話咧佢遇到問題佢點樣去解決。而我覺得澳洲呢個學習嘅模式咧係正係發揮到學生呢方面嘅即係嗰個能力係好重要，因為即係我都見唔少香港嘅後生仔啊，即係喺香港讀書，我覺得佢哋真係缺乏咗呢方面嘅即係學校呢方面嘅培訓啦。咁而因為香港即係又功課又多，我仲記得嗰陣時我90年初咧，我係技術移民去澳洲。咁有一個下晝咧，我個仔仔咧，即係佢嗰陣時讀嘅小學3年班，咁咧就下晝大約3點零鐘翻咗嚟屋企，咁啱啱我喺度，咁我就咦阿仔，點解你冇咗個書包嘅？係咪唔記得咗帶書包嗰度？係咪漏咗喺學校？佢唔係啊，爹哋，我做晒功課㗎啦。我翻嚟玩嘅啫，咁話咁開心啊！嗱，我就覺得喺澳洲讀書咧，學生開心好多嘅，唔使咁多補習。咁但係就唔係代表佢學唔到嘢喎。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喺澳洲我體會到，即係澳洲嘅教育香港教育嘅好唔同嘅地方。Samantha 可以喺呢方面可以補充下。我絕對同意。頭先即係一開始嘅時候，我都講我自己都係喺
外國喺澳洲讀書啦。咁其實自己都當然經歷過香港讀書嘅，咁喺好多人眼中都係即係不過不失啦，都屬於算係喺香港某名校嘅中學讀書咁樣，咁然之後就好順理成章去咗外國讀書，因為其實嗰陣時我哋學校都比較多學生係去外國讀書嘅，咁我自己就去咗南澳啦，係啦，咁我就 University of Adelaide 嘅，咁然之後我 master 就喺墨爾本 Monash 嗰度讀書咁樣，咁都體會到嘅係嗰種學習氣氛係幾咁唔同咯。香港始終都會係講緊誒，你老師喺前面講你就不停吸收，唔會去懷疑老師有冇講啲可能唔係好啱嘅嘢喎，或者係解唔通嘅嘢喎，咁但係你都會好因循咁樣去係佢講嘅一定係啱嘅，我哋去接受啦咁樣。咁唯獨是係去到外國讀書嘅時候，咁都再諗下其實observe 到好唔同喎，喺同一個班房裡面，大家即係當然有好多 local student 啦，咁亦都會有其他國籍嘅同學仔咁，即係佢哋會去 challenge 個老師嘅喎，佢講點解啊？點解你唔可以講得清楚啲啊？點解我要信你講嘅呢一套啊咁？咁我諗可能有陣時啲香港家長就話呢啲反叛啊，係嘛？即係你做咩駁嘴啊？咁老師講嘅梗係啱㗎啦，你做咩喺度駁佢啊？咁但係其實喺外國嚟講，其實我自己嘅體會好深刻嘅就係老師其實係鼓勵呢一樣嘢，佢哋好相信教學相長呢一樣嘢咯。咁嗱，你 challenge 佢，佢又 challenge 翻嚟，你變咗你會令到自己一個好有獨立嘅思考嘅能力，咁我呢個係我自己喺嗰邊讀書咁多年一個最大嘅得着。當然我亦都好相信好多大學而家佢哋都會講，其實你嚟外國讀書唔係淨係學習知識，而係你去攞一啲你人生嘅經歷同埋你嘅 social networking 啊，呢個我都覺得係好重要嘅一樣嘢。我有陣時都會同我自己啲學生講啊，其實我而家咧好開心㗎，去旅行咧，去邊度咧都可以唔使 plan 㗎，因為你去到邊度都可以有朋友嘅。我啲即係喺大學讀書識落嘅朋友咧，咁有啲翻返去自己嘅國家，去到邊度咧都可以。我啱啱嚟咗，譬如我有幾個朋友喺意大利，我啱啱嚟咗意大利，我哋出嚟 catch up 下啦，跟住佢又會帶我去玩。咁所以呢啲係 lifelong 嘅 experience，你攞到翻嚟嘅嘢係冇人可以攞走。咁我都好即係鼓勵啦，家長也好，學生也好，其實不妨放開一啲我哋既有嘅有啲人會話係執念，有啲就係我覺得係一啲固執嘅諗法嚟嘅，就會係老師一定唔會錯，我喺香港一定係最安全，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安舒區呢一樣嘢，一定咧係最舒適嘅。咁我哋都不妨去試下一個放手去一個經歷，即係我自己好相信人生咧係一個 adventure 嚟嘅，你一定係要去 experience，你先至會有成長咯。多謝阿 Samantha 同我哋分享啊！係啊，多謝晒。我非常同意。知唔知我嚟到呢度咧，更加會體會到咧，即係就係頭先你所講嘅咧，係咪駁嘴咧？其實咧，佢哋係越嚟越訓練到自己嘅 critical thinking 嘅，即係你唔係之前講咩嘅咩？點解而家講咩嘅？你唔記得啦咁樣，即係我真係唔記得咗喎。但係佢哋會好記得你講乜之餘咧，就係佢哋亦都喺度探索緊咧咩叫真理啊，或者係咩嘢係佢唔係照單全收啊！我嚟到我越嚟越 feel 到，即係佢哋會去問咯，係啦，咁同埋係喎，即係嗱，我哋本身自己咧，我三個咧都係讀國際學校噶啦，即係大嗰三個咁。嚟香港之前都已經覺得我不嬲都唔係虎媽，都好 free 嘅啦。但係咧，佢哋係會嚟到呢度咧，係好雀躍、好喜歡返學校嘅，係啦。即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都真係一個即係 right choice 啊，即係適當嘅選擇啦。喺而家呢個 moment，你再問我去回首望嘅時候，同埋咧。唔知點解好似好多假期嘅喎，即係咧我好快咧又再放假啦。同埋咧，我哋讀私校咧，我發現咧點解我哋又遲過人哋返學
又早過人哋放假嘅，係咪堅真係咁㗎？又真係堅真係咁喎，咁所以你可以平啲嘅機票帶你啲小朋友去旅行啊，唔使逃學啊啲媽媽，即係我有呢啲嘅體會啦，同埋我如果你有睇開我 Facebook 嘅朋友啊，你哋都已經會知啊，我多咗好多時間咧，同佢哋去相處啊，煮嘢食啊，或者帶佢哋周圍去啊，學一啲佢哋喜歡嘅興趣咧，去到進心啊。其中譬如好似佢哋咁講啦嚇，呢度打 golf 咧，好似人哋落街踢波咁嘅啫，即係即係唔係一啲好貴嘅活動咁樣咯，即係我喺香港就好貴嘅活動啊嘛，係咪？咁或者係我女中意騎馬，咁我就帶佢去騎馬，咁呢個即係亦都唔係一啲好難去即係 book 到嘅事情咁樣咯。咁所以咧的確即係如果我哋嘅朋友咧，即係想有一啲嘅即係諗法啦，去唔同嘅國家咧，其實我自己亦都highly recommend 啦，當然咧，我亦都好歡迎咧你哋嚟墨爾本嘅。咁甚至乎咧，我自己心裏邊咧就係已經諗定㗎啦。因為我嚟嘅時候咧，我得到好多人嘅祝福啊，即係好多人去到幫忙咧，同埋你會發現呢度咧嚇，我唔識嗰個人㗎喎。你知唔知最經典嘅係咩咧？我唔知我有冇 po 出嚟咧，就係嚇我喺個羣組裏邊咧，淨係問我想要請問喺邊度買剪草機。已經有一個好好嘅 family， 一對 couple， 男士仲有一個 professor 嚟嘅，佢攞埋佢部機嚟幫我剪草，但係冇帶上任何嘅即係條件啊，或者係冇任何嘅後邊 behind 嘅，真係一個好好嘅弟兄同姊妹咯。即係我好 feel 到咧，呢度。真心幫人嘅人好多，咁所以咧我自己咧亦都即係有少少即係諗法啦，就係我哋好想即係既然即係我嚟到啦，我嘅人生下半場咧50啦之後，我做咩咧？其實真係好想做一啲即係幫助人嘅，咁所以嚟特別即係對於一啲嘅即係如果你哋嚟如果係 Melbourne 啦，你哋人生路不熟啦，嗱我唔係熟好多，不過咧勝在咧就係。朋友多，咁我哋會點樣咧？就係唔識就問咯。咁咧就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所以點解今日咧會有呢一個嘅分享出嚟啦？即係我已經過咗嚟啦。咁點解仲喺度講移民咧？就係好多朋友佢哋好想可能離開而家自己嘅環境咧，有一個新嘅諗法啦，咁所以咧希望今日咧透過阿 John 啦，透過 Samantha 啦，佢哋嘅即係寶貴嘅經驗同埋佢哋嘅知識咧，可以幫助到大家。咁如果你哋咧喺即係行緊嘅過程裏邊咧，如果有困難嘅，你真係可以私信我 voice mail 即係或者係即係話俾我哋聽啦，我哋都希望可以幫到。咁咧我就見到咧係啦，喺 Facebook 裏邊咧有一個問題喎。我都唔知點答佢喎，不如問一問 Samantha 知唔知佢問咩？如果以前咧澳洲讀大學，現在可以申請？問好，其實你知唔知佢問緊乜啊？我相信我估到佢問乜嘢啦。嗱，因為頭先咧阿 John 咪提及，我哋一路都講緊一個救生艇計劃嘅呢一樣嘢，係咪？咁其實咧佢當中咧係有其中一個條款嘅，就係咧若然嗰個申請者喺2011年嘅11月或之前曾經攞過澳洲學生簽證嘅話咧，咁佢係會有一啲額外嘅條款，佢係需要符合到嘅。其實佢仍然可以申請，只不過係咧喺課程嘅選擇方面同埋佢要提供嘅supporting document 嗰方面咧，就會要注意多少少。咁喺呢度俾個意見大家啦，即係。有啲人會問誒，其實我申請大學或者甚至乎好似阿 John 嘅朋友仔咁樣申請移民，我自己搞都得喎。我點解要揾公司幫手啊？點解要揾啲有經驗嘅人幫手啊？咁其實咧就正係譬如好似呢位提問嘅朋友仔咁樣啦，佢撞到一啲網上有好多資訊五花八門，我唔知邊啲真邊啲假，唯獨是你去問一啲真係喺呢一個安排嘅程序上面有經驗嘅人咧，你行少好多冤枉路。我有成功嘅個案係曾經攞過學生簽證嘅，咁佢仍然係已經係應該係已經咧開咗學啦，喺澳洲讀緊書。咁
好快喺不久嘅將來咧，佢都會畢業啦。咁亦都希望佢係可以成功攞到呢個485嘅簽證，甚至乎可能佢再思考下，我都可以同嗰個同學仔分享下啊。其實佢可能唔需要行485呢條冤枉路嘅，可能行189都 OK 嘅咁亦都可以同佢分享下啦。好，咁咧我都明白，咁同埋咧睇下先，好啦，咁啊差唔多咯喎，咁咧都哇多謝大家啦，已經講咗1個鐘頭啊，咁咧係時候咧即係同大家講拜拜啦，咁咧如果即係你聽完之後咧覺得呢個即係分享啦，可以祝福到你同你身邊嘅人咧，咁啊鼓勵你啦 share 出去啦，讓更多人咧得到祝福啦。咁啊再一次多謝 John 同 Samantha 同我哋分享咗澳洲即係升學嘅寶貴經驗啦。高平喺 Melbourne 開心啲咯喎。都開心㗎，我其實去邊度住都應該開心嘅。咁喺呢度係啊，即係日日但好忙咯，我要煮飯啊。好啦，多謝晒阿 Samantha 你啊，多謝你。好，拜拜，thank you。